嚟到第3至到5條呢一度 Part B 嘅開首咧都會係 9x square 再減 16y square。咁不過3條題目嘅 grouping technique 咧都會有啲唔同㗎。咁同一時間咧，同學亦都可以利用到呢幾條題目去了解得到，其實 Part A 係可以引導俾我哋聽到底應該點樣去做一個 grouping 㗎。好啦，咁首先第4條呢度 Part A 咧會見得到就會係 9x square 再減 16y square 啦。咁 Part B 咧就明顯地就會係以下呢兩個 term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先處理翻 Part A， 而家就有 9x square 再減 16y square 咧，咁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3x 減 4y， 然之後咧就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 3x 加 4y 啊。咁然之後去到 Part B 呢一度，咁我哋今次首先就抄翻題目啦。好啦，咁為咗我哋要用到 Part A 啦，咁所以會見得到咧，其實今次就會係將佢分做2啊，因為我哋喺第3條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分做3、1噶嘛。咁我哋今次係呢一條咧就分做2。咁頭呢兩個 terms 咧，咁 Part A 做咗噶啦，就會係呢個 3x 減 4y， 再乘翻呢個 3x 加 4y 啦。咁然之後後邊呢兩個 term， 我哋就做一個 factorization。今次咧就將個-2就抽出嚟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呢個減2，然之後咧就會係 3x 再減 4y。喺呢一度會見得到咧，我哋今次個 common factor 就會係 3x 減 4y 嘛，咁所以就將佢扯翻出嚟先。剩低咧我就先建議大家咧就加翻個中括號啦，然之後就會係 3x 加 4y 再減2，咁你再 simplify 翻去咧就會係 3x 減 4y， 3x 加 4y。再減2，咁以下呢個咧就會有個答案。咁同樣地啦，咁你今次咧喺 Part A 嘅時候就用咗 A square 減 B square 咧，就會 technique B。咁然之後去到 Part B 咧，我哋就先做咗一個 grouping， 再我哋咧就有抽 common factor。咁所以我哋今次用嘅 technique 咧就會係 B、D、A 呢3個啊。